要向山吹老師。其實女同女更加有特別咯。大作戰啦！我覺得佢有啲似古明華。其實我覺得佢似港人文。佢同埋真係好似係日本人啊！本尊嚟喺現場啦。咁啊，兩位博士咧，嗱，我哋台上面咧就有道具嘅，有玫瑰花，有吹氣嘅鑽石戒指，仲有個吉他添。搞不好咧，兩位原來識音樂咧就好着數啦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咧，有請兩位博士先猜包剪揼咧，贏咗可以揀道具先嘅包剪揼，包剪揼，係啦，你贏咗。啊，曾博士贏咗，曾博士係跳咗佢。喂，咦，好有信心啊！咁啊，後生呢個位，你可以咦，應該有啲音樂聽下㗎，係咪？呢個道具啦，又唔係，但係你一嚟就攞吉他。好啦，咁啊話晒係表白嘅過程啦，咁所以咧就係我遞支咪俾你，咁啊你彈吉他係咪？你係咁意彈下係嘛 ？OK， 將時間交俾你，你可以唱歌㗎，佢要唱歌。想像唔到。嚟咯喎！定欣的演技十分之高超，之後嘅捕捉會對好，跟住咧，定欣同尖 pan 好重要，嚟奪得觀眾也開心。跟住咧，定欣一定好歡笑，定欣嚟啦！咦，犀利喎！好犀利喎！呢個定欣同尖 pan。唔係喎，只係佢即興得好緊要喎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又過嚟呢邊嗱，記住佢嘅表現啊，係擰晒頭嘅。好啦，咁你啦，你預備好啦喎，好。幾緊張？加油啊仔，嚟啦！好好好。嫁俾我啊！哇！多謝。OK，咁點啊？係啦，嗱，佢好乾脆啊，你乾脆啊，咁直接就完咗啦，係啦，你好太乾脆會唔會？有冇多一句就係點解咁中意 Nancy 講下？你中意啲咩先？我中意你拍劇。哦，多謝。好啊。中唔中意聽佢唱歌？中意。咁中唔中意睇 Nancy 嘅平日生活嘅點滴？你都話中意啦。好，我哋影幅相啦。係啦，一齊影幅相先。咁但係一陣間咧，我就會問 Nancy 咧，究竟咧邊個可以得到？